I think Hong Kong has gone through a very challenging times in terms of the geopolitical realities, in terms of the economic situation, but more importantly, the mass migration, the dwindling of churches. But God is in control. 97 years is something that the world in the global church have not seen. There is no other conference in the history of the church that has an emphasis on the scriptures that has such a long-lasting effect through the years. And he has grown more and more important because in these last days, the scriptures is essential for us to have a firm foundation on what is truly crucial, what really matters in the life of the church. 我们在这个时代非常需要，不单单是去抓住过去美好的记忆跟时刻，我们需要聆听第一个，上帝在这个时代的作为，不是50年前、100年前上帝做了什么，而是今天这个时代，上帝在对我们说什么，上帝在做什么。而第二个是聆听上帝把我们所安置在的这个时代社会，这个人们的心声。我们一方面要聆听上帝，一方面要聆聽上帝所安置我們在這個世界的聲音。其實以利亞都幾難講㗎嚇，因為佢唔係一個全然地令你覺得咧非常之成功嘅人啦。我哋成日覺得咧嗰啲屬靈偉人啊嘛，咁就應該咧係非常之親近神啦、屬靈啦、好多祈禱啦。但係我覺得以利亞係一個挑戰，但係又係一個祝福嚇，因為以利亞本身咧，正正佢係經歷失敗、沮喪同埋逃命咧，就更加貼近我哋每一個好普通嘅人啦嚇。我哋每個人咧其實都係處於一個咁樣嘅光景。詩歌敬拜同培靈會啊，我覺得可以話係保羅喺哥羅西書嗰度教導，佢話我哋要將基督嘅道理好豐富咁充滿咗我哋嘅生命，又要咧用各樣嘅智慧嚟到彼此去教導、去勸告，更加咧係要用感恩嘅心嚟到用詩篇啊、聖詩啊、靈歌嚟到歌頌神，所以其實呢個真係好有關係嘅喎。所以你唔單止係有時係淨係台上邊嘅信息，更加係透過咧講員嘅生命或者佢哋經過嘅困難啊，或者佢哋嘅領受咧，其實都係可以感染到我嘅。咁我亦都係因為喺培靈會裏邊睇到好多嘅參與者啦，佢哋都係好熱心嘅。有時我搭車走嘅時間咧，但係喺個車上面嗰時，都總會有人同我打招呼話：誒頭先咧，你就係嗰位領唱嗰位姊妹啦，係咪啊？我哋都好開心一齊唱歌啊！呢一個咧都係每次俾我一個好感動嘅時間嚟嘅。我差唔多基本我都每年我都好珍惜嘅。一到8月咧，我就預留咗啲時間咧，我要去培靈會嘅，喺當中咧就去負責一啲保安啊、維持秩序嘅服侍咁樣嘅。咁我覺得真係一個好好嘅服侍嘅機會，同埋又可以讓我能夠可以聽到道喎。我覺得真係好得無比咯！呢10日嘅裏邊咧，我真係曾經好多時我都10日我都出席嘅。咁我覺得好感恩咯，神俾我咁好嘅筵席，咁好嘅機會，點解我唔去參與啊？咁我覺得真係對我喺呢10幾年裏邊咧，我真係好感謝培靈會俾到一個咁好嘅平台，俾弟兄姊妹能夠去參與。第81屆培靈會開始有手語傳譯嘅，咁係2009年開始。我覺得起碼係認同咗佢哋嘅存在先啦。培靈會應該唔係單單係健聽嘅聚會嚟嘅，聾人都要被看見，有需要嘅。一個
專屬嘅位置就喺城鎮嘅閣樓上邊，係啦，閣樓上面就可能無論望台啊、望其他嘢都可以高角度望會清楚啲啦。由得幾個人做晒咁多場，去到而家可以再分早午晚堂，亦都有唔同嘅弟兄姊妹去輪流，去到而家30幾人。咁我諗係神嘅恩典啦，同埋我覺得係對健聽嚟講，甚至聾人嚟講都係一個好嘅侍奉機會。嘅拍攝室咧喺地下嘅，你發覺完咗聚會咧，佢哋會走入嚟嗰個拍攝室度問你頭先嗰個講乜嘢啊？嗰個點解啊？佢哋好渴望想知多啲，係啦，因為即係坦白講，平時嘅崇拜嘅講道咧，可能都係某一啲範疇，但係嗰10日裏邊咁專注喺某一啲嘅題目裏邊咧，對佢嚟講係深嘅，但係佢哋又唔係好驚喎，佢哋中意問，咁大家我覺得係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去大家一齊去傾信仰同埋即係聖經裏邊嘅知識咁樣。當時係落緊雨，上晝8點鐘就已經見到咧有一堆人啦，就喺個門口入邊排緊隊啊嚇，好唔容易喎，因為擔住遮嘅噃嚇，我見到都已經有20幾個喺度即係排緊。咁啊，其實睇到咧弟兄姊妹好渴慕嚇，其實佢哋好想聽上帝嘅説話啦，好想知道上帝喺佢生命入邊究竟有乜嘢嘅吩咐啊去到聽。其實嗰個熱誠咧令到我都好感動嘅嚇。黑雨咧一朝早起身咧，本來諗住都係搭車出去噶啦，咁就打電話嚟，喂，今日要取消喎嚇，因為黑雨。咁但係咧，其實我就感受到，正係因為黑雨咧，啲弟兄姊妹佢哋個渴慕就更加明顯，去到俾我哋能夠見得到。尤其是有啲嘅海外啦嚇，自己有啲嘅弟兄姊妹朋友，佢哋移民去譬如英國啊、多倫多啊，甚至有位弟兄同我講，喺嗰個移民咗去到斯洛文尼亞嘅一位姊妹咧，都好期待聽翻黑雨嗰場。我就會睇到上帝嗰個使用嘅領域都好大啦，好多人好渴慕去到聽上帝嘅説話，全球各地嘅華人咧都喺度期待緊嚇。咁我覺得一樣嘢能夠維持到100年，仍然繼續，仍然有咁多嘅支持同埋參與嘅時候，本身佢已經係一個好豐富嘅筵席啊！港九培靈研經大會，我哋喺台上啦，都有機會係觀察到台下弟兄姊妹嗰個參與同埋反應，其實都會知道咧，神喺度工作緊，進入到佢哋嘅心中，而佢哋亦都係有嗰個回應。喺呢26場嘅聚會中間，從舊約嘅歷史睇到新約嘅變化，再睇到我哋今時今日嘅社會環境、世界嘅變局。我從擔心人數或者講人次，直到最後3日見到弟兄姊妹個人數嘅增加，係出乎咗我哋意料之外。我好相信呢個唔係我哋人用咩方法可以吸引人，而係因為神自己嘅話語吸引咗人，鼓勵大家喺禍患亂世同埋黑暗入邊，呢一個係呼召先知嘅場景。如果係風和日麗，個個敬拜主咧，其實都唔需要先知嘅。但係正係沮喪灰心嘅時候，先至係先知侍奉神嘅場景。傳統的重點不是那個形式，不是那個做法，而是50年前、100年前那一代領袖如何在動盪當中回應了上帝。那今天我們如何能夠在這個時代回應上帝？所以我對港九培靈會的一個禱告期待是，在這歷經100年當中，持續的心意更新變化，歷久長新。The vision to think big, because we serve a global God. He is a big God. We must have a big vision, big faith, but we must have the wisdom to start small. Don't despise the days of small things. God is restarting His church on the small but important things. And then we must have the wisdom to build deep, deep in discipleship, deep in the Word, deep in love for God and for one another. May the Lord bless you.